起上嚟嗰陣，一日要2-3次咁樣，食唔到我會覺得周身唔聚財啦，好似俾嘢咬咁樣。嚟到多倫多個問題係更加嚴重啦，因為冇得食啊嘛。如果而家話俾你知多倫多都有得食淡仔呢？嚇？邊度啊？行啦！近日 Threads 就流傳話王府井夫曲開咗間好似淡仔嘅米線鋪，我哋就即刻去試下。點知下晝3點幾嚟到已經全部賣晒。炸醬咧就屋企人中意食，所以我先整嘅。因為我都唔知道出邊啲炸醬，因為間間都唔同味，所以我都冇話特別去參考邊一間。呢個味就屋企人中意食，咁咪做呢個味咯。咁就撞手神咁樣就變到大家話好似咁。可能係屋企味道啩，因為我又唔落嗰啲咩味之素，骨就要飛水壓力煲壓佢幾個鐘頭，壓到啲骨碎晒，6個鐘到啦。雖然一早已經賣晒，但係老闆超好人咁樣俾多咗1小碗我試下。佢哋唔係好似淡仔咁樣有辣度分嘅。如果你中意辣咧，你可以自己加辣椒油或者係花椒油。淡仔個肉醬咧，肉粒係大粒少少嘅，佢呢個肉醬咧就相對係碎少少，咁但係個味係好似辣地咁。佢整體係好食，但係就唔係哇淡仔喎一樣喎咁樣咯。佢某啲 item 係幾似。我好失望啊！早2日咧喺度介紹，咁我就嚟試嘅。我買一碗好好食，冇晒湯底啊！但係佢真係好好味嘅個湯底。食到咁上下，諗住試下落下辣油食啦，成個 feel 嚟咗。雞肉、豬膶、肉醬，呢個係輕湯嘅時候咧，相似度係5-6分咁樣啦。落咗辣之後咧7分，落咗花椒油係有加成。如果大家真係有個淡仔人咧，係可以過嚟一試。